喂，係啊，大家好啊，大家好，係啊，今日係香港日期，呢個係蛇年嘅第一次錄音啦。係啊，係啊，因為都比較忙啊，咁啊，希望可以 keep up 翻啊，咁呢個禮拜有冇啲咩 open source 新聞咧？即係覺得有趣。我其實咧，因為我唔知有冇同大家講過，我係有部 framework laptop 嘅。咁我好中意用㗎啦。咁 framework 係一個都係支援 Linux 幾好嘅一個系統嚟嘅。咁但係佢重點係咧，佢嗰個 hardware 咧，佢係想俾大家拆個 motherboard 出嚟自己砌。係啊，即係你都有睇過部機啊？係啊，而家錄緊音嗰部就係係啊，就嗱，咁個重點係咧佢而家去到一個樽頸位就係咧，即係唔係樽頸位一個地步，就係其實有其他廠係想出佢嘅機嘅，係啊，咁於是咧就引申到咧就係咧佢嘅舊年咧其實6月咧就出咗個 blog post 嘅，咁就話咧我哋有 RISC-V 嘅 motherboard， 係咁個重點係咧第一件事係佢一部 third party 出落去一個laptop 嘅一個底板，係咁正常你底板冇得砌機嘅，咁 framework 有得砌機嘅。咁佢其實嘅官網都係幫你，即係俾啲機嘅料你砌，咁底板有 mon 有機殼，咁咧就所有 spec 就公開，咁呢間啲 computing 公司佢自己都有出啲 RISC-V 嘅機嘅，其實，咁佢話有興趣，咁佢出咗塊底板出嚟就俾佢玩咁樣就。舊年6月嘅時候就喺度商討，其實都如果你有睇佢哋嘅 channel，佢哋都有講嘅，其實係啊，咁咧就塊板就終於有啦。咁你去官網嗰度咧，framework 嘅官網咧，咁你會見到咧，佢有得賣 Deep Computing 嘅 RISC-V 嘅 motherboard 正式一塊板，係啦。咁你見呢塊板係咩嚟嘅咧？其實就係砌落去佢個機箱裏邊嘅一嚿嘢嚟。係啊，咁一砌好咗咧，係一部即係正正常常嘅 laptop 機啦，係大概呢個樣嘅啦，係啊。因為 framework 自己本身其實就係一部裏邊啲 parts 其實係即係預咗你可以換可以 upgrade 嘅一個狀況嘅一部電腦，咁就所以其實就算佢雖然喺度一部 laptop 啦，但係其實你拆開佢，其實你都係成塊 motherboard 換咗佢，你就係啊可以 upgrade 咗你部機咁樣，或者轉咗另一個 architecture 咁。係啊，咁頭先個板就係好似頭先咁砌落去嘅其中一部分啦。係啊，咁真係有得賣嘅。咁佢頭先話賣緊咧係呢個位啦，頭先呢個位就係會有塊波啦。係咁咧就係即係呢塊嘢啦。咁呢塊嘢係賣緊幾多錢咧？佢係賣緊美金199蚊嘅，係啦。咁咧之前都有分享過，即係我唔知睇到有冇講過啦。咁 framework 咧而家要喺香港買係比較麻煩嘅，因為 framework 咧佢係淨係 ship 去美國嘅啫，上次係啦。咁台灣自己有廠，因為佢其實有個 store 係喺台灣，有 online store 喺台灣開咗。online store 喺台灣開咗，但係台灣就淨係送台灣嘅。咁變咗你要有啲功夫點樣去台灣運嚟香港啊？如果你要買，係啦。咁咧呢一塊板咧，如果你想玩咧，係應該唔使嘅，我理解。因為咧 Deep Computing 咧，佢話晒都係一間香港公司嚟嘅嗰個註冊上，係佢個基地香港註冊嘅公司。係啦，咁大家都知道，即係最近啲香港公司其實做 hardware 多咧，即係香港唔係真係咁多人做 hardware，好老實。咁應該都係深圳嘅啦，其實係啊。咁咧佢呢塊嘢咧就可以喺度2000幾蚊，呢個係港紙嚟嘅，香港幣嚟嘅，2001蚊。佢包啲乜嘢咧？嗱，我呢度專登擺落嚟嘅。佢其實咧如果你淨係買塊底板咧係1627蚊，係啊。咁但係咧如果 standard 版咧2001蚊咧，其實咧佢就包咗一個機殼啊。我呢個機殼都係 third party 嘅，係 Cooler Master 出嘅一個膠嘅機殼嚟嘅。咁咧就可以擺任何嘅 framework 嘅底板上去啦。咁然之後佢仲連埋一個咁嘅樣嘅嘢啦。你可以即係駁翻個電腦用咁樣啦。係啊。咁咧佢就係頭先我哋係個 standard 版係啦。咁咧係 Cooler Master 嘅 case 係啦。咁然之後有USB-C extension card 有 debug card 有 WiFi 有天線同
同埋有 SD 卡張係啦。咦？呢個 Cooler Master 嘅 case 係咪即係之前 Framework 佢話你舊機 upgrade 咗啦，嗰張卡可以攞嚟就係呢塊喺屋企當 desktop 用嗰個箱仔，即係嗰個 case 其實。係啊，咁其實如果你中意玩，你可以自己 3D print 到出嚟㗎。佢有即係有個 model 俾你，即係佢有個 design file 嘅其實。咁但係即係你用 Cooler Master 幫你整好晒，咁樣咪買翻嚟咪即用咯，即刻懟塊板落去咯。係咁即係佢嗰個 Cooler Master 個 idea 都係你如果舊嘅 framework 嘅電腦嘅，你可以拆塊底板出嚟，塞一個底板落去部機殼度，就可以當一部分開嘅電腦嚟用啦。可以當一啲小型嘅 set-top box 或者係一個小點講咧，舊少少嘅 desktop 咁樣樣。係啊，咁就咁佢已經送埋個殼俾你啦。係啊，咁其實即係2100到就買部電腦仔喎，即係但係佢就 RISC-V CPU 嘅。係啊，咁如果唔熟嘅朋友啦，RISC-V 係一個 instruction set 嚟嘅。係啊，咁咧佢係同我哋而家常用嘅 X8664嘅框架啦，同埋 ARM 即係大家電話用嘅 CPU 嘅框架都係唔同嘅。係啊，佢係一個唔同嘅框架，而且佢係一個 open 嘅 instruction set。open 嘅 instruction set。係啦，即係其實如果你有本事你去整個 CPU 出嚟，你係唔需要問 Intel 啊，唔需要問其他公司去攞個授權。件事就複雜少少嘅。嗱，譬如如果你想做 X86嘅 CPU，咁你要揾 Intel 去攞佢嗰個 instruction set 嘅授權啦。唔係講緊，而家講緊唔係話你直接用佢嘅 design，而係如果你就算你自己係啦，根據X86嘅佢嗰個 instruction 自己 design 過一系列嘅電腦出嚟去行佢啲 X86嘅曲係啦嘅一個 CPU，咁其實理論上係啦，都應係可以做到嘅。但係同樣地喺商業嘅運作上面，你都要俾授權費嘅，因為佢係有申請咗一啲專利嘅相關嘅嘢。係咁所以 RISC-V 呢個 instruction set 係幾有趣，即係尤其是喺學術開始，RISC-V 個 coil 嗰部分係完全係 open 嘅，咁佢有啲 extension，咁嗰度就相對地複雜少少嘅。但係 at least 就係講緊係，因為你就算譬如你講緊你 ARM 啊嗰啲，你就算係 coil 嘅本身嘅 instruction set，其實你都係要俾錢買佢個 intellectual property，你先至可以自己去整嗰個 CPU。咁啊，唔同嘅 business model 啦，咁 ARM 通常就你俾嗰個專利費嘅時候，佢會俾埋一啲叫做 reference design 嗰類嘅嘢嚟，咁你有個框架開始，即係已經有一系列嘅嘢可以開始攞嚟做。咁但係係啦 RISC-V 就另外啦，佢走 open hardware 類嘅嗰個路向啦。咁咁翻嚟講呢個即係我諗大家最關心就係即係買咗翻嚟，喂佢好開放啦，佢可以自己整 CPU。咁其實唔係好多人會自己整個 CPU 出嚟啫。即係雖則你可能有個信心就係即係嗰間公司出呢個 RISC-V 嘅 CPU 係啦，即係佢都係即係喺幫手推動緊呢個 open 嘅 hardware 啦嚇個 ecosystem。咁但係即係之外咁有乜好處咧？即係我買翻嚟都要用㗎嘛部機係啊。咁佢係 RISC-V 咁，而其實應該好多 software 可能都要自己 compile，即係自己編譯先至會有係咪？咁即係咁痛苦咁去整件事出嚟，喂佢有幾快先係啦？咁咧就我哋有其他 YouTuber 係有網上做評測嘅，我哋會即係呢條片下邊個 description 會連翻個 link 出嚟啦。咁但係即係我哋可以 show 個 screen cap 係啦。咁呢個 YouTuber 幾靚仔咁樣啦，係咁佢哋 show 俾我哋睇咧就係個 core mark 嘅，即係佢哋做嗰啲 benchmark。其實佢做咗唔止一個 benchmark 嘅，咁但係即係你會見到咧呢個 framework 嘅 RISC-V 嘅 CPU 嘅底板咧，佢個效能其實係介乎於 Pi 3B 同埋 Pi 4啊 Raspberry Pi。即係中間其實係一個比較渣嘅一個 CPU 嚟，係啊，咁期望唔好咁高啦。其實就算係 Framework 自己個網站嗰塊 blog 都寫到明㗎啦，喺下底嗰個位嗰度係啦。其實成塊 blog 嘅 design 咧唔係真係攞嚟當 commercial product 嘅，其實佢哋主要係應該主要嘅目的都係想有一啲方便少少嘅 development environment 咧，俾啲做 RISC-V 嘅 software 嘅 developer 咧，可以係啊輕鬆地係啊去做成件事咁樣樣，即係你要嘅地方 compile 佢啊，你可以試到啲曲有冇問題啊咁。因為其實而家都已經有一啲 distribution 係有 RISC-V 嘅標係啦，咁所以
即係有一啲咁樣嘅 machine 喺度，咁始終就會方便少少啦。咁啊個情況就同你 say 你做 Raspberry Pi 嘅 software development 咁樣，咁 eventually 可能你最方便嘅都係揾個 VM 行或者揾部 Raspberry Pi 嚟喺上邊 compile 會方便啲咁樣嘅情況。咁呢個機特別嘅地方係咧，即係尤其是係即係佢官方嘅 support 其實得兩個系統嘅啫。咁咧就係 Ubuntu 啦嘅24.04同埋 Fedora 嘅41嘅。係。咁點解咁 specific 咧？因為其實咧呢一個 CPU 嘅框架嘅底板啦嚇，其實佢連 BIOS 都冇嘅，係亦都冇 UEFI 啦。其實係佢要你基本上係要燒佢特定派出嚟嘅一隻即係USB 嘅 image 啦，然之後塞落去係用嚟 boot 機，咁樣先至 boot 得着佢同埋可以裝咯。係啊，咁啊你可以揀嘅系統又比較少啦，除非即係大家即係強大自己走去揾方法裝咁，即係都總有方法嘅應該。咁但係即係你如果係唔想煩，即係咁你跟機其實裝到兩個系統嘅暫時係啦。咁啊，都係好早期嘅一啲 environment 嘅 development 嘅狀況。咁即係都係講句就係一個2000幾蚊嘅 Raspberry Pi 3左右高少少檔次嘅一個玩意啊！小玩具。小玩具係啦，咁即係有空閒錢嘅可以攞翻嚟玩下，即係觀摩下啦嚇。咁或者都可以期待下，即係睇下日後冇第啲 product 出啦。係咁即係我諗最起碼，如果大家係對於 open hardware 有興趣嘅，即係都可能即係你作為一個即係支持咁樣啦，幫下呢間廠啦。咁呢間廠都有其他 product 嘅，係啊，即係如果有興趣可以上去 Deep Computing 嘅網站度睇下嘅。係咁翻到嚟啦，咁其實另外一樣嘢比較多嘢聽嘅，即係最近咧就係 FOSDEM 啊，係啊，啱啱喺我哋新年期間2月係啊頭嘅嗰個禮拜係啊。咁好多 talk 就喺 FOSDEM 嗰度有 present 啦。今期咧咁啱咧，我哋睇呢個 LWN Linux Weekly News 嘅時候咧，都有一篇係關於 machine learning 嘅文，係啊，就 summarize 咗其中一個喺 FOSDEM 上面嘅 talk。有啲得意係啦。唔係最近比較熱門嘅 LLM 嘅 large language model 係啊，而係咁係咩 machine learning 先？即係好似近排聽新 machine learning 都係 LLM。係啊，呢個係比較細少嘅，叫 milliwatt size 嘅 microcontroller 係啊。佢係一個幾得意嘅概念嚟嘅。佢主要係即係想做一啲即係唔係話 large language model 呢啲咁食資源咁大量嘅嘢，而係翻去我哋其實 machine learning 一直咁多年嚟有好多唔同種類嘅 development 啦。咁佢就有啲應用其實係喺一啲microcontroller，即係小型少嘅 hardware 上邊。OK。咁亦都有一啲 trend 係會有一啲 development 係會覺得即係不如整塊細細哋嘅 microcontroller 嘅波，然後將啲資料 send 上去 data center 上面啦咁樣。咁嗰個都係其中一個做法，即係喺個 cloud 上面 train。咁主要係即係 microcontroller 主要係做收集資料或者係發送。咁但係有一啲比較特別嘅 case 係你會覺得咁樣做係有啲比較浪費係啦。舉個例就係，如果譬如話你喺一個環境係想要降低嗰個energy 嘅 usage 嗰個電量嘅 power usage 嘅話，咁你下下都將啲資料 send 上去 cloud，其實用嘅電量係會比你喺 local 自己做咗佢可能會多好多。不過你講緊即係我哋 LLM 嘅時候，即係你如果大家玩過上網嗰啲 model 都知啦，裝落嚟個 VRAM 都要講緊幾 G 咁樣㗎嘛。咁但係呢度就係細好多喎。你講緊under 1 volt 係嘛？細過一火。係啊，細過1 meg 啊。係啊。係啦。可以整到啲乜咧？即係有啲咩？有啲好得意嘅嘢喎。佢有啲例子有講過，譬如話咧，佢哋其中一個係話有隻係邊個先？係啊，個 talk 裏邊其實有提過下㗎。
係啊，咁我揾咗啲 screen cap 出嚟，咁佢會有一啲嘅 research project 係幫啲牛做啲 health 嘅 monitoring 啊，咁樣樣係啊。咁你知啦，你即以前我哋都有個 friend 喺梅窩大嶼山嗰邊住，都有考慮過做啲牛嘅 tracking device 嘅 project。咁通常第一件事要諗嗰個問題就係你唔期望佢每日翻嚟叉電㗎嘛。冇可能係啦，係佢每日翻嚟食草就有可能啫，佢唔會翻嚟叉電。咁所以其實好多時候，如果你要做呢一類嘅 device 嘅時候，你第一件事考慮嘅就係嗰個 power 嘅 usage 嘅問題。係啊，咁呢類嘅如果你想要係 machine learning 嘅形式去 monitor 佢咁樣咁成個 talk 其實講緊嘅嗰個 project 嗰個呢類咁樣嘅 project，咁可能就會比較適合用呢一類嘅概念做嘅嘢咯。咁另外都有啲譬如fancy 少少嘅呢個Samsung Research 自己係啦搞出嚟嘅一啲係喺個耳機嗰度係啦，透過 monitor 住你嗰個呼吸嘅系統嘅嗰啲聲音啊，或者一啲訊息咁樣樣去做一啲 health 嘅 problem 嘅 monitoring 咁樣樣，亦都有係啊。咁比較有趣啲嘅咧，呢個就即係hack 少少啦，牙刷係啊，唔係電動牙刷，唔好搞錯。呢個係自動牙刷嘅咩？平時咧，我哋刷牙咧，醫生會同你講話要，即係你唔係咁刷兩嘢就算噶嘛，你實都要刷夠一定嘅數目或者係時間咁樣樣，係啊。咁呢個係啲好 personal 嘅啲。我估係啲比較得意啲嘅 project。計你刷得夠唔夠耐？係啦，佢自動 sense 到你刷緊牙，跟住就計，你刷夠2分鐘啦，就逼一逼，等你知道，你刷完啦，可以。OK 喎。係啦，咁啊，可能俾小朋友玩係幾得意嘅呢樣嘢嚇。係啦，咁嗰個 talk 其實涉及到仲有就係話，其實我哋講緊嗰個 EM Learn 啊嘛，咁係啊，佢係做嗰啲咩嚟嘅咧？其實因為譬如你有啲 project 係呢啲叫做 Tiny ML 咧，都係佢裏邊有提到即係要一啲細 size 嘅價錢平嘅係啦，一啲 product 係做一啲小型嘅 machine learning 嘅工具咁樣樣係啊，咁成個即係。另一樣成個 talk 講嘅就係呢個 EM Learn 啦，係啊，咁呢個其實係一個方便你做一個 machine learning 嘅 framework，咁佢有 C 同埋有 Micro Python 嘅 support，係啊，咁介紹上面其實detail 可能大家有興趣嘅時候，真係想試下可以去望一望，係啦，咁基本上都係啲預先你已經 train 好咗個 model，佢 expect 你係用Python 嘅一啲 Scikit 嗰類嘅 AI 嘅 training 嘅工具 ，machine learning 嘅 training 嘅工具去 train 好咗有啲現成嘅嘢。咁佢會呢個 tools 係可以幫你轉翻做，譬如可能係轉做一啲將個 train 好咗個 model 轉翻做一啲 C 嘅 header 或者 include file 俾你可以直接喺段 code 嗰度用啦。佢亦都有 support Micro Python 啦，Micro Python 就係Micro Python 就係呢個subset of Python 嘅 implementation， 主要就係俾一啲resource 比較 limited 嘅 device 係啊，可以簡單用 Python 嚟做到一啲 development 或者係一啲 tools 嘅工具咁樣嘅嘢。OK，咁都可以有啲嘢自己玩到嘅，所以咁即係我諗睇下，即係大家可以即係有興趣試下用 EM Learn 睇下有咩。又或者如果你望完係啦，最近比較 hit 嘅 LLM 之後，發覺 LLM 好似比較係啦，太過大型啦，啲嘢太過 ambitious 啦，係啦，可能你個 project 用唔到咁勁喎，咁你淨係想要少少地 run 下咁樣樣，係啊，咁你有啲 microcontroller 或者有一啲細嘅 single board computer 可能係啊，你唔需要考慮行 LLM 啊，可能有其他嘅 machine learning 嘅 project 係啊，係咁細細地玩咁樣。即係同埋咁樣細細地有個好處就係其實個 training 嗰個 cost 應該都細好多嘅。即係如果你係即係想深入了解個 machine learning 嘅做法，咁可能即係喺個 LLM 度開始會比較即係難着手嘅話，就可能喺呢度
玩就會即係 fundamental 啲，又即係學啲嘢深入啲咁。都係㗎，如果你望完呢個 LLM，實際上裏邊啲比較 technical 細部少少係啊，啲唔同嘅部分嘅 neural network 嘅嘢點運作啊嗰啲嘢，跟住你想喂有冇啲相關細細啲嘅 tools，我淨係想玩嗰一部分嘅啫，咁你都可以望一望，即係 EM-Learn 都有好幾類嘅一啲 machine learning 嘅細嘅一啲點講啊model 嘅 support 係啦。咁我諗咪留翻啲連結俾大家，有興趣就喺下邊睇下啦。咁如果對類似內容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即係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同埋 like 我哋嘅影片啦。咁如果有啲乜嘢係有興趣想聽嘅內容咧，都不妨喺下邊留個 comment 俾我哋嘅。咁我哋就睇下日後有冇機會同講啲大家有興趣聽嘅嘢啊。係啊，好，咁啊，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啦，就到呢度啦。好，係，下次再見啦，拜拜。